企喺度等個波滴落嚟。喂，定啲啊！廿七和喎，頭先我好似見到廿七和。方面。做一球，做一球，回快啲，回快啲，苗坤，去晒，翻啦，接波，冇犯規，阿東你集。喂 ，Daniel 點啊？定啲先啊！喂，入咗。攞快救自己！嘿，望到。走啦！喂，揈開佢啊！揈開佢啊！睇啊！追！好啊！追一隻！走晒去！三步對晒！咩位？好波！做多球咩？呀！阿哥，好波中，睇住阿聰。阿聰好慘，俾人拱啊！俾人懟嘅嘢，係冇人咧，俾人拱，係啊，撞出去，係啊。硬謝咗阿聰。一球啊！射一球。easy 啊！追，關。Shit！ 執名唔得。easy 啊！一個你，三個都係傳呢啲波嘅。醒啊！阿仔嚟要醒啦！OK 㗎。喂，我學聽啊，我就踩過嚟，幾大佬，踩大少少就好啦，俾位我射到啦。早啫，我輕。喂，太快少少。飛啦！睇得多！散晒。曹哥，出邊，cut 人。
快啲啦！好唔爽啊！你傳波。走！出邊。做乜嘢啊？你做乜嘢啊？做乜嘢啊？Oh shit！ 暫停。一樣嘅喎，實逼嘅喎，做咩咧？發咩夢咧？你要揾邊個啊？通常係先俾冇人，冇緊張，冇波嘅，佢哋而家差唔多追到我最貼㗎。彈爆佢！一球！波啊！阿東，我波啊！兩隻，兩隻，中間。要晒，爽手啲啊！阿聰最遠。好波。攞得！我哋波！出班！死位啊！去晒！最前，望多，翻到咗，對勢，咩位？攞實慢。打穩陣波！喂，踩快啲啦！好慢慢攞落去。射手腳。
慢做啊！喂，呢條翻啊！開始睇時間。對勢，對勢。Hands up！ 冇啊 ！Hands up 得啦。佢唔係係都要行多兩步嘅。唔係佢企唔穩啊！你知唔知？咁樣喐係。佢，唉，我都唔知。佢好早啲經歷舉起個頭㗎啦。暫停啊！唔該。冇啦，冇啦，暫咗兩個。停標㗎嘛。望波，望波，走啊！繼續，散啊喂！講乜嘢啊？你俾翻晒我。照舊一樣啦，照舊。阿東做嘢。好，好波，好波，好波。邊方未啊？要晒啊！要晒。27啊！放鬆，放鬆，醒神。要啊，東。好嘛，出地，出地。你東。冇犯錯得㗎啦 ，easy 啊！咩板？問咩好啲啊？望波啊！做嘢，開進，知道。望波，刪！Daniel 啊，Daniel 啊！喂，交好啲嚟喎！係啊，穩陣啊！唔要犯規啊 ！OK 啦，望波！攆埋一嚿死緊㗎。阿東要晒，阿東。8秒。放鬆，醒場。要入啊！走，唔要犯規。哎，望波，唔緊。望波，喺3號啊！點解俾人追到咁？係啊，落尾真係唔好話我自己諗下係啊，全部攞開波攞嗰啲因為你俾翻啲嘢
你嘅分析係我認為你成隊波真係打20球啫。我轉咗個罰球，先揀3號之後，開始佔咗啲分，冇再俾佢咁輕鬆嚟啲。嗰個佢哋嘅8條邊，我哋5個基本上就係冇人做一個唔手。跟住俾人咩？你對到我好緊嘅，你哋有冇留意到？你哋係走得輕鬆啲嘅，即係可能嗰個防守更加好嘅分。你哋有冇諗過點樣去做其他？發緊定係你幾次啊！真係我冇底，我有底我唔睇。一條直線你喺度望，你諗住換人定係交出嚟？係要咁緊張啲波，明明係打得好㗎啦，罰球，你要食屎啊！成粒都係罰球啊！練咗咁耐波，淨係要練罰球籃底，罰球籃底 ，keep 住都係炒緊罰球籃底，犯規。真係多手㗎！你自己諗下，明明嗰啲人5波，你係要咁出嚟出去，隻手冇啫，個身有啊嘛！你哋究竟明唔明自己俾人吹犯規係吹乜嘢先？係啊，你哋係舉直晒隻手啊，但係個身係出去㗎嘛！今場真係叫做佢哋可以鬆散，如果人哋一開始係咁樣打，我哋輸咗。都係叫你哋練波，留心聽開波啲真係講嘅嘢要出面花，即刻有得做啊！點樣查？如果你一走即刻破咗啦，佢哋即刻做唔到啦成件事。最好就係你嗰隻我講咗好多次，開波個直走嗰個就中咁滯啦。因為人哋好似我哋守緊住緊的，我哋3隻，好似你哋自己試下守中間，佢走咗喎，都有人問過啊，嗰個人走咗喎，我追唔追？係嘛？我哋守3隻前面，嗰隻一嘢走咗去，我追唔追好啊？一模一樣啊嘛！你企翻喺度啱啦，最好添，行埋嚟仲死得快啲添。唔係當然我都有cover，我都有亂，但我真係揾唔到你哋係唔走位嘅。阿聰你最實食係俾波走，做一次，跟住又驚。阿宇嗰啲走籃又驚，我嗰球就係接到想拖翻個時間做。你嗰啲就可以唔好理順唔順啦，向上1、2、3。上手咪得，冇左手咪上手咯。其實就好易集嘅啫，嗰個就係你哋自己心急，驚佢殺。又或者可能你有啲你覺得好無辜嘅，你夾硬定出嚟都吹我嘅，下次咪醒目啲啦。第一下用咗，第二下失開啦。呢啲先係通咗波嘛。佢一失咗嗰下，你先有得彈。你咁樣俾佢帶出去咧，佢有力爆翻出嚟，好蝕嘅。籃板有一段時間換咗阿東出嚟頂唔住，積極啲啊！嗰啲籃板就身形係我知辛苦啊，我都要去幫手追。但係真係唔係靠跳，我哋如果我哋齊心揼咧話一齊，我覺得係 OK 嘅。我哋今日多數籃板都搶得，搶唔翻都係都係打咗出界啊，都係拉入嘅，我覺得 OK 嘅。接住呢啲籃板我哋。即係首先你守到波先可以有鬥志去攻嘅，下人哋抌埋去，跟住衝過幾個加埋執雞，咁啊自己好辛苦啦。猜波下次再練好啲啦，真係1個2個3個，點會咁樣？慢嘅都睇到嗰條友守緊波啦，真係咁低能。如果就如果對正嗰個人嚟傳導掣，好彩我畫咗一步慢啫。太過刻意啦，真係猜波，你哋自己有活動力㗎嘛？你係諗到傳波嘅就早少少，引到佢慢啲，猜落去就唔得嘅，即刻。你哋漏咗一樣嘢就係換唔到俾我嘅時候，都冇事嘅，冇咗喎，1-3-1啊！黑走得唔得？一手睇翻過。跟住今日我但係我真係都冇辦法轉邊打過嚟。你哋喺場邊睇嗰啲應該有。每當我轉咗一次邊之後咧，你哋邊個不停咁傳，我
我就永遠係唔會有人望過嚟呢邊嘅，有都有我先話即係唔係轉邊嘅，係嗰個去到遠邊死咗先加上啲轉邊係好差，你永遠都係見幾波，跟住後面即係咁係冇用。嗰個防守即係俾就打翻嚟㗎嘛。你唔好成日當你升下嗰時，我哋講咗好多次啦，攞波轉邊，後尾搶籃板嗰啲咪出到嚟咯。即係後邊俾人夾出嚟，唔好驚佢先得㗎。佢哋太善良啦，俾人逼得車啦。走啦，咁樣俾人打爆我哋。下次真係呢啲真係我哋嘅大弱點啊！罰球先真係我唔知點樣練咧，好緊張啊！不如你哋話俾我聽點解啲罰球會咁差？射罰球好緊張，係最簡單嘅喎，射罰球基本上。唔係，如果真係如果嗰啲咁都可能輸你。3分，日4分。如果我要打，不如我自己打射啦，我使乜俾你？我就係見你最撚兇，你咪企喺度揸住個波，跟住抌柒咗佢咪得咯。大個嚟後尾得翻8秒，要扭我自己扭咪得咯，我去射罰球咪得咯。可以啦。OK 啊，我哋今場贏咗，上咗去啦，咁 keep 住啦 ，keep 住啲籃板啦。靚啊呢度！